話說我哋上一集就跟咗呢個美食之旅啦，就去呢個肇慶七星岩玩咗3日，主要咧就係住呢個七星岩溫德姆至尊酒店嘅。哇！呢間酒店真係不得了啊！咁呢個團號咧就係 B36023A 啊，團費就999。咁啊，注意啊，唔同日期出發咧就係唔同嘅團費噶。好啦，而家旅程嘅第2日嘅夜晚啊，咁我哋就搭旅遊巴啦，出去食一個晚餐。咁啊，今日餐係自費嘅。咁我哋嘅目的地咧就係紫荊西堤啊。成團人咧得我同老爺2個出去行下紫荊西堤，因為我哋未行過，其他團友就唔跟帶隊，得我哋2個。要麻煩啦，導遊龍仔同司機咧特登照顧我哋2個，特登揸個旅遊巴出嚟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不過啲行程表咧係有去呢個紫荊西堤嘅吓。好啦，今日架車行咗10嚟分鐘啊，到咗紫荊西堤。哇，果然係好靚喎！我咁大個女咧，第一次過嚟嘅啫。咁我哋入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呢度，睇下有咩食。我哋停留2個鐘嘅，7點停留到9點。哇！前面好靚啊，掛咗啲燈籠喺棵樹度啊，五彩繽紛嘅燈籠啊。今晚比較人少啊。第一落雨啦，而家係落緊微微雨。第二，而家係今日係星期2晚，冷清啲。哇！喺燈籠。嗱，呢度有方言牆喎，點樣方言法啊？快點啦！呢個唔知咩喐佢啊？呢個你睇後面就知啦。企理啊！呢個女人係咩啊？呼乸。女人啊，呼乸。呢度嘅叫法叫做呼乸。即係女人啊？就女人。哦，調翻轉。屎痕。咩嚟啊？我後邊係開估嘅，撞鬼佢。調皮。哦。調皮。呢個喐佢咧？喐佢咧，動一下啦，即係叫你喐一喐啦嚇。喐佢咧。哦，咁抵死啊！原來呢個叫做咧，隻咩啊？呢個叫做方言牆啊，撞鬼佢。好啦，咁我又玩下呢個，唔睬你咯。哦，不理你了，故意的。哦，叮咣過，唔識喎。喂，呢個咩？排吉，哦，就吃排骨。冚青，冚青呢個係。呢廣東話嚟㗎喎。哦，急急忙忙。哦，即係將佢本地嘅方言。佢本地方言就呢個。我哋廣東話對翻。廣東話就喺呢度。哦，咁樣，好得意啊呢個。喂，呢個星湖嘅湖邊啊，行出嚟睇下。哇，今日真係太冷清啦！今日天氣就涼涼地，唔係話好凍，可能得16、17度啫，而家應該係。睇路啊，一路咁。唔好啦，好驚。梯級落去。你行呢度，睇下呢度，喺度行過去。棵樹上邊咧都掛住咗好多嗰啲，又係嗰啲唔知字，又係嗰啲字句啊，幾有創意喎呢度啊！肇慶潮玩地，係啦，又係有啲燈籠喺度啦，好靚啊呢個牌！呢度有間咖啡店啦。一路落去咧，都係好多啲小店嘅，有啲茶飲店啦，暫時見到有茶飲店。哇！呢條路行落去幾靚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團就係我哋2個嚟呢度嘅啫，成團都冇人嚟，因為佢哋有幾團大 party 嘅，佢哋又唔知點解唔嚟啦。咁我就慕名而嚟嘅，嚟到呢度咧，肇慶咧就一定要過嚟紫荊西堤睇下噶，咁啊幾靚啊！
冇乜人咪仲好啊！我哋霸晒，咁咧一路睇落去咧，好多都冇開嘅，可能知道今晚唔係咁多人。嗱，哇！呢個燈好靚啊！咁呢度咧就係湖邊㗎啦，哇！個湖邊好靚，咁啊聽講可以坐船遊星湖喎，哇！好鬼靚啊！我呢度坐喺樹下邊食嘢好正啊！而家係7:08個字啊！咁我哋咧喺西堤嗰度咧就打車嚟到呢度揾嘢食，因為西堤嗰度咧啲嘢真係唔啱食。呢度係酒店附近嘅一個商場，叫做唔係星湖一方。星湖一方啊！呢個人，呢度係端州啊！端州歡迎你，哇！突然間好大風啊！阿老爺，喂，我哋去下揾下有咩食啊？呢度有個大昌嘅超市入口啊，係啦，咁咧下邊就係超市嚟嘅。咁我哋唔行啦，揾嘢食啊！呢度有一間係食米線嘅。哇！裏邊好似燈光火著咁啊，但係人就唔多啊。呢度有一間叫做開龍雀冰室咁搞嘢嘅。裏邊都係咁啦，都係冰室咁啦。有間蘭州拉麵，有間煮茶，有間泰粵里泰國嘢茶垢星球。呢間殺咩？殺落蒙啊，係咪食 pizza 啊？嗱，呢度都冇咩啱食。商場上面呢度有一間咩蜀大俠啊，成都火鍋食辣嘢咧都係唔啱我噶啦。不過咧，餐廳門口又幾靚喎。對面咧呢度有一間粵式點心，24小時不打烊喎。有冇開㗎？燈光火著有開，有煎餃食。正門睇翻呢間叫做紫約禮茶居喎，哇好似有把炮咁喎，門面好犀利喂，仲係24小時不打烊。好，今日就寵幸你。係冇乜人啊。好啦，街都冇乜人。好啊，入去先。兩位，好啊，隨便坐。入到嚟暖暖地，哇！好大間，冇人，好中國 feel 啊！哇，有樓上㗎，樓上呢度咧可以坐喺度，好有 feel。好啦，我哋就坐呢個位。睇下個菜牌，咁啊有啲小菜，有點心㗎喎。我夜晚都有點心喎，係咯，有腸粉啊、鳳爪啊咁啦。佢都有啲小菜啊，有乳鴿嘅。好啦，叫個乾炒牛河咧，就到咗啦。乾炒牛河就跟埋嗰碟辣醬俾我哋。好啦，洗下餐具先。啲餐具咧擺晒喺呢度。呢碟乾炒牛河就28蚊。好大碟，好大碟。佢一上枱嗰陣時都聞到啲焦香嘅味啊！跟住嚟呢個煎餃，喂，呢度又大碟又香，28蚊，不得了啊！呢啲呢個煎餃啊，都幾大嚿喎，好飽滿啊！韭菜煎餃，呢個叫做經典卡察蝦餃，即係炸蝦餃，有少少煎過嚟嘅。炸過嘅，炸過，所以卡察。炸過，所以叫卡察。
老爺啱啱話第一次食炸蝦餃，啲熱氣仲喺裏邊飆出嚟。哇！嗦嗦聲好脆喎，嗯，係咯。呢隻韭菜好食，佢係煎得好脆啊個皮，裏邊咧啲韭菜切碎啦，同埋啲肉碎撈埋，咁啊同埋啲木耳喎，調味啊好好味啊！嗱，我呢個韭菜餃啊係好好食啊，你睇個皮煎到窿啦，啊佢啲皮咧，我覺得佢唔係太厚嘅喎，佢嗰個餡啊先係個精髓啊！睇下嗰啲韭菜切碎晒，撈埋啲餡。肉餡啊，豬肉餡，有少少嗰啲木耳啦，哇！呢個佢調味得好好食啊！呢個，咪同埋佢好似唔係好乾爭爭嘅啫喎，裏邊睇。係啊，佢唔乾爭爭㗎。有啲肉汁啊，少少嚇幾潤口咁樣喎。係咯，你食完第一個啦，你都想食第二個。好香口效。好彩有4個，我哋每人多食兩個。呢個就係必點啊！呢個真係。必點啊！係啊。調翻轉頭咧，呢個牛河咧。炒得好有鑊氣，係，但係嗰啲牛肉就比較韌啫。牛肉又細塊又韌啦，比較韌少少，但係佢個味道係幾好嘅。係啊，炒得唔錯㗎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有啲鑊氣嘅。呢個就真係炸蝦餃呢個。係。第一次食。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嗱，佢炸完之後啱出嚟咧，你一咬開佢嗰個殼咧，就好熱氣騰騰嘅。咁啊炸完之後咧，個皮好硬。哦。比較硬嘅，咁啊呢個有少少要有待改進。但係啲蝦新鮮嘅。新鮮 OK。嗱，呢碟乾炒牛河就28蚊啦。咁啊老爺話都炒得幾好啊嚇。咁啊煎韭菜餃啊4隻就21蚊，好抵食啊嚇！呢個有驚喜啊！卡嚓蝦餃4隻就28蚊，埋單就83蚊。係啊，好抵食啊！夜晚9點半啦，咁我哋咧啱啱喺呢度食完嘢出嚟啦。呢個叫做星湖一方廣場，行翻過對面咧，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個酒店啦，溫德姆啦，有光嘅呢度。咁我哋咧喺度過馬路啦，過咗馬路咪行翻去嗰度咯。翻到嚟酒店啦，哇！呢個位影起上嚟幾靚，嗱喺落緊雨啊而家。黃色衫嘅外賣小哥啊，呢度咧係可以美團外賣嘅，咁啊送到上房，咁佢係由機械人送上嚟嘅。好啦，第二朝8點半咧，我哋落酒店餐廳食早餐啦，都好多人啊。因為上集我哋影咗早餐，所以今集咧我哋就唔影啦。食完早餐咧，咁我哋又出去餐廳出邊嘅公園啦。經過呢條路咧，前面咧有個閘口嘅，咁我哋去七星岩行下。呢度就係七星岩嗰個湖啊。見到呢個中間呢個有個山。係啦，嗱。就對住呢個就係我哋嘅溫德姆酒店啊，咁望出嚟咧就係個湖嘅，啲水好深噶，冇汽水啊。咁呢邊咧就可以行下路啦。我哋咧就叫咗一架車遊湖一圈啊，係咪呢架？係呢架係嘛？我哋包咗呢個車就80蚊，即係講咗價噶啦，80蚊就2個人。咁我就話遊半個鐘好啦，因為今日我哋晏啲會 check out 啊。咁而家就遊下啦，影下嘢啦。嗱，喺架車就係咁啊吓，即係冇嘢掹住啊。唔使開太快師傅啊。好，唔使快啊，唔使快啊，唉。喂，你咪兜出去咩？你咪兜去嗰個湖嘅咩？喺嗰邊兜啊！哦。
好啦，咁我哋停咗車咧，咁啊司機叔叔叫我哋落去可以俾我哋落嚟睇下，咁啊影下相。呢個就係星湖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，喺度揸電單車喎，喺度環湖一周啊！係啦，而家嚟到呢個牌坊廣場，可能嚟到呢個七星岩牌坊啊！哇，見到有啲媽咪們喺度跳舞啊！媽咪們、靚女們啊！哇，有人擺 pose 影相啊！哇，呢個廣場好遼闊啊！哇，我哋真係有10幾年，有冇20年啦，都未嚟過。哇，今日咧天氣幾好又唔凍。而家可能得17、8度，但係唔凍咯涼涼地。遠處有個鐘啊！哇，睇下老爺同個司機幾好傾。好啦，我而家喺個牌坊下邊，就睇翻對岸，對面係咩咧？噴水池。係啦，呢架車咧就我哋搭過嚟嘅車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正門啦，影一影就係酒店嘅外貌啊！肇慶市七星岩溫德姆至尊酒店。喺酒店門口啊，見到呢個小火車啊，咁你可以坐喎。呢個花園觀光小火車咧，就喺酒店大堂呢一路去到戶外礦泉，去到婚禮基地啊，咁行一圈，單人票35蚊，雙人票58蚊。我哋12點check out，咁打車，叫一架車，係咪呢架？點解會打車㗎？你唔係跟行程嘅咩？你走啦？係啊，原本行程咧就要去佛山嗰度食個晏晝，跟住咧就去九江雙蒸。但係咧九江雙蒸呢個酒廠我哋去過啦，所以就唔想去啦。咁咧連個團餐我哋都唔食啦，放棄啦。咁我哋就直接咧喺酒店咧坐半個鐘頭車咧，就直接到肇慶東嘅高鐵站，咁都幾方便喎。咁由肇慶東站翻深圳北咧，都係1個鐘車程嘅啫。咁早啲翻屋企啦，如果唔係你跟團咧，挨晚先翻到屋企噶。咁由肇慶東到深圳北嘅車飛咧，我哋今次係買一等座，就153個半嘅，因為一等座咧就冇咁多人啦，舒服啲啦。如果2等座嘅車飛咧就係108個半嘅。咁由肇慶東到深圳北嘅車程咧，都係1個鐘頭多啲嘅啫。咁一等座同2等座有咩分別咧？嗱，你睇下呢個就係1等座，每邊咧就係2個位嘅。2等座咧一邊係3個位，一邊係2個位嘅。入咗嚟肇慶東站啦，仲未出現我哋個班次，咁周圍睇下。肇慶東站就係咁細嘅嘢，呢度就入去搭車，就係咁嘅咋。哦，佢有樓上。好啦，咁我上去睇下樓上係咩料。哦，樓上係咁樣嘅，冇咩人上樓上嘅。哦，好清靜喎。呢度冇餐廳嘅，呢度有個2號檢票口，係啊，咁可以落去搭車。呢度有個服務台，咁我哋行翻去後邊。呢度有個商務座嘅候車室啊，搭商務座咧就上嚟呢個2樓啦。就係咁嘅，商務座候車室就係咁嘅。哇，好舒服喎！肇慶站咧就有個母嬰室嘅，咁個站就好細嘅。
咁呢度有間手信店，呢度係冇餐廳㗎。咁呢度咧就有間便利店，係咁多嘅啫。咁我哋啱啱喺呢間手信店嗰度咧就買咗一隻果蒸粽啊，就買咗咩咧？我哋買咗呢隻蛋黃鮮肉粽，400克就18蚊，買翻嚟試下。呢個係復興號，呢個係啊，復興號。第一啊，呢度咩？係啊，我話揀呢個。出去咧，行緊去啦，快啲！我係買4咩？使用手機等電子產品時，盡量降低聲音，避免打擾其他旅客。而家請阿老爺示範點樣拎張食飯台出嚟，應該我哋預備食飯，係啦，嗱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喺高鐵咧，我肚餓啊，咁我叫咗一盒呢啲雪菜毛豆肉絲飯就15蚊啊。老爺都有喎，老爺我幫你叫咗雞髀啊。澳意涼啊，佢澳意涼雞髀嚟㗎，大佬。係咯，哇，好香！各位旅客，廣鐵 U 採集市民，列車已經到達佛山西站，請您在下車時注意腳下安全。而家到咗佛山西站。咁我呢個係雪菜毛豆肉絲飯，嗱呢啲係雪菜毛豆啦，有啲肉絲，咁啊有啲菜，好似椰菜飯咁，佢叮熱咗係少少硬硬地，咁佢個味道都唔叫服嘅，呢個15蚊咯，味道鹹鹹辣辣，咁啊因為我肚餓啊嘛，咁啊是但啦，食個15蚊嘅飯先。3點5個字就到咗深圳北站啦。咁我哋咧好近我哋屋企噶，咁我哋一陣間就翻屋企噶。大家如果想睇翻我上一集咧，我會擺個連結喺片尾，咁到時大家可以撳入去睇。以上就係我哋嘅分享啦，大家唔好孤寒啊，俾個 like 我哋喎，仲有訂閱我哋，同埋分享條片俾朋友睇啊。仲有啊，幫忙睇埋啲廣告啊，如果唔係老爺就冇咖啡飲噶啦，多謝。唔好走住，大家有冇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？得閒入嚟睇下啦，我有好多生活嘅點滴分享噶，個 ID 係 redok118，多謝。